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黑椒牛柳粒。咁我呢度有啲牛柳邊500個 gram， 就買咗4.8英鎊。咁有啲黑椒啦、薑、蒜頭，一個細嘅洋葱，同埋一啲葱嘅。牛肉去咗呢啲筋膜同埋嗰啲脂肪，牛肉切粒，呢個牛肉咧最好咧可以浸水10分鐘，因為等佢啲血水咧走翻出嚟。醃一醃啲牛肉，俾少少薑片。咁我哋落些少嘅梳打粉，呢度係2.5個 gram。如果唔落梳打粉咧，可以落少少奇異果蓉或者蘋果蓉落去醃下佢，但係效果就冇咁好。落1湯匙嘅生抽，1茶匙嘅老抽，1茶匙嘅糖，1茶匙嘅蠔油。咁醃牛肉咧就唔好落鹽，落鹽咧佢係會韌嘅。咁如果你想落胡椒粉啊或者紹酒，盡量輕手少少。2茶匙嘅生粉，咁我呢度咧係2湯匙嘅水，咁我哋分幾次加入去。俾少少油，醃佢半個鐘。如果你天氣係熱嘅話咧，就擠雪櫃；如果好似我呢度得幾度嘅話咧，就唔使擠雪櫃。
牛肉走一走油，唔使太耐，大約係1分鐘到都好，都可以嘅啦。爆一爆呢個蒜片，呢個蒜片爆香之後咧，就落我哋嘅洋葱。呢個洋葱炒香之後咧，我哋就加一個芡汁，呢個係加咗少少老抽嘅芡汁嚟嘅生粉水嚟嘅。將呢個牛肉回鍋，加入呢個葱白。之前磨好嘅黑椒啦，呢個葱綠啦，跟住俾翻少少鹽調味，咁炒勻就可以上碟㗎喇。想落胡椒粉啊或者紹酒咧，就盡量輕手少少。